今日我就教你哋點樣完成魔方。咁你哋嘅第一步就係白色嘅十字架。咁我就用最簡單嘅方法。首先你面向黃色嗰邊 ，OK。跟住你就整一個花，咁我快速啲。我唔理。OK。你整完呢個花之後，你就整埋呢啲邊。唔係，你見到呢個完整嘅係咪？你就咁樣反，你就完成第一個位啊。跟住你就 repeat 呢樣嘢幾次，就係咁。OK。OK，跟住第三步就係你就要搞完，你就要搞埋呢啲角位。咁你就揾一個角啦，揀呢個，你就要去擺個位，咁樣，係咁樣完成一個角。咁你就都係 repeat 呢樣嘢。OK。跟住見到呢個係你呢個要擺入去第四步。咁因為呢個要去依邊，呢個去依邊同埋呢個去依邊嘅步驟完全唔同。咁去依邊就咁做。咦，唔係喎，等等。咦，唔係喎。哦，係啊，都係咁樣。如果你啱啱唔清楚，咁我就做呢邊先啦，咁樣。OK，跟住最後呢一邊，咁我就再重複一次。不過你睇住我用咩步驟先。OK，搞掂。跟住第三步，跟住講唔到嘅，跟住第五步就搞呢個十字架。咁我就教你每一個情況先，等等。我搞呢個先。OK，總之假如佢呢度得一粒，你就咁樣。唔係，假如佢呢度得一粒咋，假如咋，你就咁樣做。我係而家得一粒咁樣好嘅示範，你就咁樣。OK，跟住你就會有呢個唔知叫乜，跟住就咁做，跟住再重複一次，跟住就會見到一行，跟住你就要面向嗰一行咁，唔可以咁。跟住就再重複一次，就會完成一個十字架，跟住就擺好位。係你哋而家見到呢個，等等，你哋假如而家見到呢個情況係冇嘅 ，OK，你哋就好似啱啱咁樣嘅一樣。但係如果有嘅話，你就咁樣。咦，唔係喎，等住，我亂。好，俾啲時間我。OK，你哋就見到呢兩個就係平排，你就係咪咁啊？哦，唔係，好快又俾啲時間我亂啊。哦，係啊，你就咁做，我就攞第二個示範，我攞呢個示範一次，即係咁樣，跟住再擺翻啫嘛。OK，如果你哋唔明，你哋就去 comment 問啦。跟住你哋見到呢樣嘢就咁樣做。我再咁樣做咗一次。咁得啦。係啱啱步驟未嘅。OK，
我 skip 咗一個先。OK， 大家咁你哋就知道我嗰一級就你哋就應該知道。咁我就呢個教點樣處理，你就反翻面去白色嗰度，你哋就咁樣做呢個動作，直到嚿黃色嘢喺下面，跟住你就咁樣轉一下，唔係轉去得，跟住就做同一樣嘢就voilà咁樣。拜拜，下一條片再見啦。